哦，冇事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你係分享故事嘅定係買嘢嘅？其實，我想同你傾下偈。哦，你咩事呢？咁其實咧，即係我依家咧喺嗰間公司做業務跟單嘅。咁我23歲嗰時咧，就同我依家男朋友喺埋一齊噶啦。其實我同佢喺埋一齊都已經10年啦。咁你咪30幾歲咯？我根本都唔係啊，30幾啊，都唔細噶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兩個人咧一直都冇 BB。點解？有冇檢查過？咁冇問題嘅，檢查過係佢唔想要，然之後一直都有做措施。咁我唔明白你點解呢？10年佢又唔想要 BB，你都要同佢喺埋一齊。你講點講呢？咁我喺佢廠嗰度做嘢噶嘛，出邊啲人係唔知道我哋嘅關係嘅。點解會唔知道你哋嘅關係呢？點講呢？我即係又覺得有啲好難啟齒啊！我男朋友依家年紀有啲大噶啦。幾大？65歲。你中意佢啲乜嘢？咁我啱先有同你講嘛，我喺佢廠做嘢，咁都我就點講呢？你中意佢啲乜嘢啊？其實你知唔知普通話呢？我哋叫呢啲哥哥叫乜嘢啊？我哋呢個年齡呢叫哥哥，你哋30幾歲年齡呢叫老登，知道老登嗎？如果係你個仔呢，你個仔可能叫你老廖。如果叫我哋女人呢，叫佢叫老登。咁嗰時候後生嘛，我覺得佢你家仔係覺得年紀大啫，但係我覺得佢好有魅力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佢身高都好高下㗎，1米8，好型嘅。60幾歲有幾型啊？咁佢以前我同佢喺埋一齊嗰時候冇60幾。我知50幾歲啊嘛，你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。我同佢喺埋一齊10年啦。咁咪風華正茂咯，係咪？正值當年啊嘛。你唔好講佢風華正茂啦，你繼續講翻佢啦。如果講下嘅咧，我驚住我自己難受。咁你知啦，我今年都30幾歲咯，我年紀都好大噶啦，係嘛？我都要為我自己考慮噶嘛。咁佢依家咧就為咗挽留我啊，就幫我買咗層樓同埋一台車俾我。即係我依家咧就有驚，我要為自己考慮嘛，我就驚如果有一日咧，即係突然之間啊，佢先走咗係嘛？到時候我年紀咧又過咗生育年紀咯，咁我都唔知點算，因為我身邊嘅小朋友咧都有，即係我身邊嘅朋友啊都有小朋友噶啦。唉，我而家都唔知點講，咁我都想有個自己嘅小朋友噶嘛，係嘛？咁我年紀又大咯。你嫌你自己年紀大，但係你唔嫌你男朋友嘅年紀大，所以我唔係，我就驚佢，即係我同佢喺埋一齊咁耐啦。咁我其實我都中意佢，我先同佢喺埋一齊咁耐㗎嘛。如果我唔中意佢嘅話，咁我咪都已經離開咗佢啦。佢其實對我都好好㗎。咁你而家係點樣？你想逼佢要小朋友定係點樣？咁又唔係話逼佢要小朋友嘅，其實我哋中間仲發生嗰啲嘢㗎。咩事？你係識嗰個男仔係咪？你估中咗？你係出咗軌係咪？背住呢個哥哥呢個65歲嘅出軌咗第啲男仔係咪？即係咁嘅。我覺得即係依家我同。咁其實你係未結婚嘅，咁你出軌你唔屬於出軌，你係屬於識咗個另外一個男朋友啫。係咁嘅，我都唔怕你笑咯，就係咁。咁我係工廠嘅業務跟單啊嘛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就同咗我男朋友嘅做家具嘅。家具。做家具，
我哋經常都會去一啲工地嗰度啊，同人哋做咩家具啊？做傾業務中籤板啊，定係做實木啊，定係做乜嘢？都有，我哋都有做，都有做中籤板有做板即係嗰啲夾板又有做，實木亦都有做。實木係做咩木多啊？實木啊，松木咯，松木浮雕咯，然之後沙比利咯，沙比利比較結實。沙比利貴唔貴啊？有冇嗰啲櫻桃木啊，或者係有做嗰啲緬甸柚木之類嘅？有做啊，都有做啊，都睇下你俾唔俾得起價咯。即係如果話，即係每個木種咧，佢有佢嘅價錢噶嘛，就好似一方幾錢啊。緬甸嘅花梨啊？緬甸花梨啊，大果紫檀啊？呢個好貴喎，一般人都唔捨得做啊，好貴啊。柚木都好貴㗎。有木硬度咧都 OK，但係即係一般人咧中意做沙比利多啲。沙比利比較平咯，係咪啊？松木一陣味，有冇啲高端啲嘅？有冇北美黑胡桃之類嘅？黑胡桃有啊，我哋都有做，就係即係睇啲高檔人家咧，佢捨得俾錢嘅話，肯定就會做噶啦。即係睇個人需要咯，即係睇工地需要咯。有時候佢啲大批工地，好似一個工程幾十層樓咁，要你去裝啊，咁。嗰啲價格就肯定就平噶啦，批量肯定就係平。我點解會問呢個姐姐咧？係因為咧呢個姐姐真係喺入邊做跟單，咁我就問下啫。我邊講假話噶嘛？嗱，我點解問佢？我係只係話俾你哋知，佢真係喺入邊做跟單。你繼續講。咁咧就有一次咧，咁我咪就同咗我男朋友嘅仔出差嘅，即係去工地啊，就同人哋老細食飯啦。咁，唉，我覺得我好難啟齒啊！就同佢出差咗之後咧，嗰次就同佢喺埋一齊啦，發生咗關係。點解嘅？點解你會同佢個仔嘅？即係點講咧？可能有啲報復心理咯。即係你知啦，我跟咗我男朋友10年，而且啊，佢老婆都已經死咗3年啦。佢都話愛我咯，但係佢又唔同我喺埋一齊，又唔同我結婚，又唔同我領證，咁亦都冇諗過話要同我有個 BB 嘅，我唔甘心啊！我唔甘心，所以我先出於報復心理，就同佢個仔發生咗關係。你呢啲唔係報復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而家係作踐緊自己啊！點講咧？即係我覺得我心。唉，好難去同你描述呢啲心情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話好難，係因為你而家係作踐緊你自己。你而家其實最蝕底嘅係邊個？你知唔知啊？我知啊，我咯。邊個啊？係咯，你都知啦。你兩個，你俾2個有血緣關係嘅人砌到你曲街敗行。你明唔明啊？咁你報咁又點啊？個男嘅結咗婚未啊？個男仔都結咗婚噶啦。咁你為乜咧？我問你，你為乜咧？嗱，咁嗰個男嘅佢死咗老婆，佢都唔揾你，證明乜嘢？佢根本佢都唔俾名分你，證明乜嘢？有冇人覆我啊？佢死咗，你跟咗佢10年，佢唔俾細佬哥你，佢唔俾名分你，證明乜嘢啊？佢係買咗樓俾你，係咪？係。但係你覺得一層樓一台車可唔可以困住你，等你冇小朋友咁樣直到老死呢？或者陪佢到老死呢？你願唔願意啊？我同你講啊，呢啲人啊嗱，如果我有2、3千萬身家嘅，或者我有半億或者有1億身家嘅，你呢層屋同埋呢個樓，我只係話我只係當你玩具嘅啫。講真。有冇有錢佬咧連上嚟啊？可唔可以啊？有錢佬有冇有錢佬啊？分析呢件事嘅有冇有錢佬啊？
我屌那聲啊！直播間平時啲人係鳩鳩屎屎啊，賣報紙，以為自己好鳩有錢，個個人都連柒上嚟。我一問啲閪仔有冇有錢佬咧，佢又唔連上嚟噶啦。生如輝佢都唔連上嚟啊！個閪佬有冇你有錢佬啊？可唔可以連下上嚟啊？本色哥一般般啦，仲有邊個先啊？有冇人啊？有冇有錢佬啊？屌！佢話我冇錢都冇咁連啊！呢個人話阿真業一般般嘅咋，冇人有啊！嗰個心魔佢話佢有錢啊！唔好意思啊。嗱咁啦。我哋唔講咁多啦，講翻你啦，姐姐，講翻你啦。即係如果我係一個有錢佬呢，我願意花少少錢去玩下你嘅，就係咁樣。唔講啦，唔好講我。即係好似你係一隻寵物咁樣咯。如果你話你想做佢太太，仲未夠班咯。雖然我65歲，但你依然唔夠班，因為我有仔有新抱。但係我即係我實話同你講啊，我依家有咗 BB 啊。個 BB 係個男嘅，肯定唔係個男嘅。個男個邊個？唔係我男朋友。佢個仔係咪？即係佢個孫。你入邊個肚係佢個孫？係佢個仔嘅 BB。唉，嗱，年啲朋友仔上嚟啊啦。阿彪彪落咗去，你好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咁樣，你嗰個男朋友，你嗰個小男朋友咯，咁佢咁後生，其實同你係一樣咁大，咁你不如你睇下你有冇咁嘅，即係狐狸嗰方面嘅妖術啊，就將佢迷到暈暈沌沌咁樣，咁咧跟住你嘅老爺咧，即係跟住你嘅男友就變成你嘅老爺，佢屋企啲家產全部都係你嘅啦。點？佢比我大3年㗎咋，佢個仔。個男仔仲大過你，你又死唔死啊？咋？佢老豆啊大你幾廿年，個男仔都大你3年，但係你可以咧做咗佢老豆個仔咧，咪做咗佢老豆個女朋友咧，做咗10年。其實你講話報復佢呢個老坑啫嘛，邊係報復啊？你去到邊度啊都可以，即係有啲銀紙嘅，你都肯同人哋去砌一鑊噶啦。講到咁樣，講到又話報乜鬼復？咁你到底係唔係都可以砌啊？係唔係啦？咁如果係嘅話，我點會跟咗一個人10年？你唔使啦，唔好講感情。其實講感情咧，其實好咩噶？你試下依家有一個係嘛40零歲好有米嘅過去溝你，我話俾你聽，用秒去就將你溝咗過嚟啦。咁唔應該唔會啩？有幾多個女人可以做到咁淫蕩嘅咧？講得咁難聽。唔係如果係咁嘅話，我唔係話你啊，我話一針啊。你話我做乜嘢？我問你啊，有幾多個女人可以做到咁淫蕩嘅咧？你咪係咯。我點回咧？傻嘅。你睇下，一講出呢句説話，你又成個乜嘢咁樣啦？你已經係咩上身啊？潘金蓮上身啊！你試下揾啲40零歲嘅溝我嗱，你睇我制唔制啊嗱？我鼻屎我都唔想俾佢食啊！你唔好話我睇穿你，你中意霸總。我啊？嗯。我中意咧，其實啦，我有2種男仔中意嘅，年輕嘅，31歲到34、5歲，26歲都可以，但係我會俾人鬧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你聽唔到我講嘢係咪？我聽到，我睇下啲評論啊。咁你廿零歲嘅都咩嘅？咁中意咧啲高地嘅，但唔好太高就長啊，太短咧就掘啊，太矮嗰啲就掘，中等等啦，1.72米咁啊，好似山公咁樣啦，係咪啊？都有啲掘嘅，唔係。
咁咧，如果你話霸總嘅，我都中意嘅喎。嗰啲41、2歲啊，嗰啲霸總咧，斯斯文文嘅，戴隻眼鏡喂，嗰嘅。時講咧，阿山公自從群咗你之後咧，我覺得佢都好風騷下，成日依家都發下嗰啲抖音咁樣啊，都經常刷到佢。佢一個好中意扮嘢嘅男仔嚟嘅，即係好像是覺得自己好暖男啊，這樣的好搞笑的，他們那邊的。嗱，呢個姐姐你講翻嚟啊，你問佢啊你。我自己係好喂，其實你依家清楚㗎嘛其實你連上嚟係咪？你諗下諮詢下我哋嘅意見，你個肚諗住打算點樣定點樣啊？我係想留低呢個細路嘅。因為咁我年紀都你點樣同你嗰個記老爺又男友講啊？點會記我話俾你嘢？聽啦，其實你直接同佢講個肚係佢嘅，反正都係佢哋嘅姓噶啦，冇所謂啦。你都戇居嘅，肯定睇得出啦，肯定知啦。呢個男人都唔知幾小心，佢10年都唔俾佢有，特別心動多謝。你唔俾佢嗰啲蝌蚪有問題啊？科咩豆啫？如果10年咯喎，大佬，你了解啊？你問下佢啊，佢係做措施定係真係蝌蚪有問題啊？你覺得佢？你覺得一個伯爺公願意同佢做措施咩？願意做措施都係呢個女人去做啦。咁係邊個做措施啊？阿姐姐，佢偶爾做，係我做多啲啊！我食咗，佢叫我你真係食咗嘢。蠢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但係你夾硬去認又好衰嘅，我同你講，夾硬去認，到時候知道咗咧有排死啊！姐姐唔死都一身殘啊！你先至30幾歲。所以咯，呢個辦法係唔得㗎。他現在已經掉到錢眼裡面去了，他不會出來的。但是你要出來啊！你30多歲，你找哪個男人不找不到啊？現在有車有樓的男人大把，我告訴你。佢都已經生咗前監啦，你知唔知啊？都話有車有樓嘅男人大把咯，你求求其其喺出邊執都執到幾隻啊！我話俾你知，求求其其嘅開特斯拉嘅，冇錢佢唔制嘅。都話好多有噶啦，30、40歲嗰啲男人二婚嘅、離婚嘅，有100幾廿萬身家嘅，你喺條街執，你都執到排晒隊。我講真嘅，我都知，但係問題係我依家有咗 BB，而且係佢嘅仔嘅，我係好清楚，我係知道呢個 BB 係佢嘅仔嘅，唔係佢嘅。仲有一個問題，我啱先冇同你講，其實咧。佢個仔同佢老婆都結婚5年啦，一直都冇 BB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俾佢個仔知道，佢個老婆知道你有咗，我話俾你聽，撕咗你啊！嗱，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嗰個男朋友啦，細嗰個年紀細嗰個咧，佢個老婆有冇米嘅？外家係咪好犀利嘅？佢哋兩個不相上下。咁咪係咯，人哋整死你啊！用晒你嘅死人整唔腦啦！到嘅，只能夠遺臭萬年咯。而家咁樣，人哋用1萬種辦法嚟對付你啊！但係你點？你啲咁嘅死窮鬼攀上去，仲要乜嘢係咪啊？唔係，但係咁你應該都唔係好窮嘅姐姐係咪？我點講咧？我一個打工嘅，但係多少都會有積蓄咯。其實我咁都唔話俾你聽，叫死窮鬼嘅。如果你個腦係掂啲嘅話，個腦坑佢個老婆一走，你晨早坐上去啦。如果你嘅腦係掂嘅，係咪？你以為對付一個死佬坑神主位啊都對付唔喐，你對付一個死佬坑都對付唔喐，咁你點樣喺呢個社會上面運啊？係咪先？我同你講點解對唔喐咧？好難嘅。如果呢個男人咧，佢有色心，但係佢個心咧，佢係清醒嘅話，好難嘅。呢個一個犀利嘅智者，佢唔會隨便去娶一個老婆嘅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小圓，你講呢句説話係啱嘅，但係你聽我講埋後邊嗰句。如果呢個女嘅係聰明嘅，佢根本我同你講，如果稍為有少少腦嘅女人，佢根本都唔會在乎同個死老坑去攞嗰本證。佢只要作得唔好講話100個，唔好話100個啦，唔好話1000個啦，幾百個啊，你都攞住走啦。幾百個你以為咁容易㗎？每個人都有個價位嘅，我同你講。
我需要揾一個點樣嘅人。你仲我呢個老你話坑我係你老係知嘅。咪蠢到阿媽唔認得啊？你居然咧諗嗰啲辦法要將自己犧牲出去嘅，同佢攞本咁嘅爛鬼證嘅，係咪先？咁你都算係一朵奇葩嚟噶啦！唉，而家好多呢啲咁樣嘅奇葩嘅，倒數第一我咪。話俾你聽，如果係我嘅話，我就唔會要嗰本證嘅。你嘅話你都唔會做個2+1啦，揾個老坑，你揾都揾個後生啲噶啦。影衰我話俾你聽，我同佢攞本證喎。我話俾你聽，我首先諗住佢有幾多錢，我可以作到幾多。多謝特別心動啊即係我會諗嘅係佢有幾多錢，我可以喺佢嘅身上面作走咁多句號。就唔會話發好似我咁樣攞本證嘅。好似如果我同呢個老坑呢，我就會諗辦法咧拓展我嘅人脈關係，同埋咧利用佢嘅資金，令到自己強大起嚟嘅啫。我從來冇諗過話喺佢身上咧搲到話，哇！你啲錢好點點點，我希望我喺你手上我係錢生錢。我係咁樣咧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小圓，你講得有一半對，另外嗰半唔對咧喺邊度咧？如果咧係對付後生嘅，就係你呢種啦。我就係要資源，揾到資源就算啦。大佬嘅又要資源又要錢，梗係要錢啦。咁佢俾錢你噶嘛，大佬。佢唔俾錢你，你喺邊度有資本啊？你就算有關係都好。可以俾我講句説話？啊，你又講？我亦都支持阿一針姐姐，即係我讀阿一針姐姐，佢又講得啱，你兩個講得啱，所以阿呢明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你跟咗佢10年，你究竟喺佢身上攞咗幾多？即係啱啱一針姐姐有句説話講得好啱嘅，以你個智商，你而家仲為一個證，仲有就係佢老婆死咗呢3年，你有冇公開你嘅身份？有冇先唔好講話攞證，有冇將佢由明由暗轉為明？你話俾我知。梗冇啦，你都戇居，有佢洗閪連上嚟咩？洗閪跟咗佢個仔咩？洗閪咧喺度咧兩邊搞咩？你以為個窿唔臭㗎？咁阿呢明姐姐，咁你而家好愚蠢啦！我同你講，你而家兩個都鉗住嘅，你就不如就聽阿一針姐姐講，你掠到幾多係幾多。個細路仔我唔係，如果係我絕對唔會要。呢個係你嘅問題啫。死梗，點解唔我？你點可以？你認為係邊個嘅咧？我同你講，你嗰個男朋友，你跟咗佢10年，我同你呢個係絕對係老江湖嚟嘅。即係做阿一針姐姐講嘅，你個智商永遠唔夠人哋嚟。你係上位嘅早就上啦。好，我同你講，一般有實力嘅企業家咧，佢都唔係為一個頓身嚟嘅。你睇下人哋阿三哥而家佢話要留呢個 BB，佢就好蠢。啊！如果你而家話留咗呢個 BB，你直頭認係佢個仔嘅，你仲唔死多慘？唔信你試。權衡利弊咯。家陣其實你哋講得我都有聽入去噶啦。你話要同佢哋喺佢身上攞到幾多嗬？佢平時都有俾嘅，我自己都有錢啲。一個月幾多？一個月啊，3萬。一個月3萬。之後我咁你10年，因為我自己有工資噶嘛，有業務都有提成㗎嘛。咁佢應該都有幾有錢嘅呢個姐姐，你冇話冇錢啊，都係比較貪啲咯。咁啊，姐姐嗱，我俾個建議你啦，算啦，騎牛揾馬啦，你而家仲後生，你咪當即係老嘅亂又好咁樣講好似好核突咁樣嘅，三觀好唔正嘅。即係你而家可以點咧？係咪？我又俾個意見你啊！嗱，姐姐，咁好似你咁樣咧，你肯定就守住咧。嗱，你有車有樓啦，人哋買咗俾你啦。咁佢唔肯嘅，你就直接講你肯唔肯結婚？唔肯嘅，我哋拜拜。拜拜之後咧，我自己攞住100幾廿萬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喺邊度揾唔到一個男人啫？屌！咁又唔係咁講啊，小圓。可唔可以100幾廿萬一陣間使晒啦。我話咧，姐姐啊，你知唔知咧？香港有叫個趙世珍啊，唔識。人哋兩父子都係同成日一齊玩一嗰條女噶。你唔好講個名嘅，人哋過嚟誹謗嘅，阿嘉文姐。我唔驚噶，人家係咪好似有新聞？兩父子玩到出玩，真定係假嘅？其實我玩，好似有聽講呢啲嘅新聞喎。你估個老嘢會幫你咩？唔會咯。你估個後生會要你咩？唔會咯。誒，都唔知真定係假嘅。你仲死得快啊！即係兩個一齊搞啊！咁你真係死得快嘅。係。兩個一齊搞都有慾望嘅咩？有個
冇所謂㗎，玩啫嘛。我老豆玩咪有仔玩，仔玩咪個老豆玩。有冇同事玩啊？我唔知喎，我又咪瞓喺床底，我點知啫？你傻㗎咩？我真係好想瞓喺佢個床底啊！此時此刻，啫，韓國嗰個咪就係同事玩，係咪佢已經出晒名？韓國嗰個我唔識喎，出晒新聞啦，兩父子同時人哋講咗係假㗎。邊個啊？唔知喎，最後10年講嘅喎，咁對於呢啲嘢我唔知梗唔。係啦，趙世珍同埋趙世珍嗰兩父子係一齊玩女㗎。咁啊，咁我真係唔知啊！你揾個時間介紹阿曾哥俾我識下，等我同佢採訪下佢。我未有咁高嘅層次同埋玩。算啦，你哋等我發達好冇？等我發咗達之後，我走過去採訪佢，因為有錢之後呢，佢覺得我有錢嘅啦嘛，可以同我做朋友嘅啦。到而家冇錢嘅，唔中意同我做朋友嘅啫，係咪？嗱，做小三做二太呢格局咧，好似陳妙英咁樣。點解？人哋陳妙英唔出嚟攞彩㗎，淨係攞錢㗎咋。攞咗好多錢啊！梗係啦。咁你都知，你都係睇得多八卦新聞啊，卡文。講陳妙英啫，嗰唔個係邊係啊個？，我喺嗰個陳嗰度遊走㗎。你唔知我識好多嘢嘅咩？你唔記得咗我識好多嘢嘅咩？哦，即係佢真係佢咁，人哋係好高嘅係咪？咁佢有咩作用啫？佢又冇小朋友嗰個阿英姐。佢冇㗎，佢係玩具大王嘅小三嚟㗎。哦，呢個我唔係好懂啊。咁冇小朋友咁，佢就咁過一輩子，就算我有好多錢，都又點樣呢？咦唔係喎，佢之前唔係嗰個有背景嘅嗰嘢條女出道嘅咩？佢係港姐嚟唔嘅。係，嗰個已經真係之前㗎啦，嗰個瓜咗㗎啦。係咯，嗰個瓜。誒唔好講呢啲嘢，誒唔好講咁嘢。我話姐咧，你咧未有咁嘅資質玩到咁高㗎，見好就收啦。呢個仔啊，我諗你自己諗下啦。你係咪搭緊火車啊？倒數第一米。係我搭緊火車啊！屌，你搭緊地鐵啦噥噥聲嘅喎，快啲喎！我而家收聲啦，係啦，我叫阿姐姐見到就收啦。而家俾兩發癲都似啊，乜都收翻你啊，你食屎都似。咁其實生活唔一定有細蚊仔嘅，你講得啱嘅。即係作為哦，俾人 cut 晒落去死火啦，唔能夠講呢個話題啊，俾人舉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我有聽到啊。你聽到啦，係咪？因為呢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俾我呢，我唔會揀噶啦。我而家咁，即係點講呢？我有咁樣嘅經濟嘅，我喺邊度都可以揾個。咁如果你話一定要留低嘅，咁你就留低啦。到時候呢，你喊苦喊忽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分享你嘅故事，咁自己嘅人生。因為你後邊注定，如果你留低呢個小朋友，注定呢，我哋會有好多嘅故事聽。啊！喺你每一步嘅你嘅孕期間啊，或者人哋嘅太太出現啦，去揾你麻煩，你可以連上嚟，或者係呢，啊，你呢個65歲嘅男朋友對你餘情未了，或者對你好執着同你嘈交嘅，我哋都可以連上嚟，或者係呢兩個男人為你爭到頭破血流嘅，我哋都可以連上嚟，因為我哋以後有好多嘅未知，我哋都唔知，但係我好想知你以後嘅結果。因為你注定係一個多故事嘅人，但係好唔好問題就係我依家即係留低呢個 BB 啊，咁你咪留而且我依家咯，個肚已經生咗啊，你咪留咯。如果你願意嘅，產檢保我都開咗啊，知唔知啊？吓但係因為佢嘅仔，佢唔知我同佢阿爸嘅嘢噶嘛，而且佢個仔同佢老婆結婚咁多年，嗱，你聽我講，咁佢唔知噶嘛，但係後邊，所以我咪話俾你知，我哋後邊咪有好多嘅故事聽咯，因為有創造好多嘅無限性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或者你到時候你上咗位啦，成為佢個仔嘅太太，然之後咧呢個男嘅呢個你嘅老爺又知道，然之後佢老爺又偷偷地搞你，咁呢個仔又偷偷地搞你，係咪又成為一張美好嘅故事啊？梗係唔得啦！我依家其實我唔中意我男朋友噶啦。哦，中意咗佢個仔啦。但係我同你講喎，咁你要有心理準備嘅喎。咁當佢個仔知道咗你哋曾經嘅關係，佢個仔係咪真係可以接納呢？哪怕佢同佢太太離婚，你哋有冇可能呢？
機率大唔大咧？都有可能，到時候你又連上嚟同我哋傾。咁如果你話啊，你有咩意見咧，或者就想傾傾嘅，咁就傾傾就算啦。咁你話你如果俾你會點做咧？阿小圓，俾我咧，我就會獨立起嚟咯。我都有8、9幾萬，有車有樓啦，我咪問個男人咯，你肯唔肯娶我？唔肯娶我嘅就算數，即係俾個波嗰個65歲嘅，唔肯嘅樓嘅我車嘅我要，我哋分手，然之後我揾個第二個男人，我嫁咗佢，我揾個第二個男朋友。但係啊，佢個仔同佢老婆結婚咗咁多年，你唔好執着佢個仔係點樣，結咗婚咁多年，好唔好？問題係我依家有咗佢 BB 啊嘛。咁你有咗又點樣啫？大把女人可以同佢生噶，除咗你，仲有大把。你同過佢老豆噶喎，有大把大姐仔18歲嘅女人，永遠都有。你要知道啊，千萬富豪唔係個個都係。你算什麼啫？你都30幾歲咯。係啊，你講得啱，確實。嗱，呢個30咩嘢㗎？呢個邊個嚟？我都同你講到差唔多啦，倒數第一咪。啊，姐姐你玩緊火啊！你同佢個仔冇可能嘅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啫？其實都差唔多㗎啦，講到咁樣，你諗唔開就諗唔姐姐講開。到好明白㗎啦，你真係玩緊火，你成日糾結人哋。我同你講，只要佢個仔知道你同佢個老豆，你就死梗㗎啦。帶上沉香精油，多謝你嘅葉姐，我會嚇。呢個老豆知道你同過佢個仔，你又死緊㗎。你真係玩緊火啊！個老豆知道你拉個仔，佢又唔制；個仔知道你拉佢個老豆又唔制。我同你講，做生意嘅有幾多個男人願意咁樣做㗎？你都湊冤崩爛湊落喺呢個生意圈，你仲走得落去嘅？趁而家有個好嘅，趁而家乜嘢都唔知嘅時候，早早地剎車咪算咯，咪講咁多我賣嘢嘅姐姐。係啊，真係啊，你真係會傻㗎。唉，唔阻住小圓姐姐賣嘢啦，你真係玩緊火啊！你自己衡量好唔好？OK，我諗啊，其實我都明白你哋講咩㗎啦，係我自己太執着。呢個朋友仔話點解做咩戴對假花啊？靚咯，你戴耳環唔靚嘅咩？你哋覺得我戴耳環靚唔靚啊？嗱，放你落去啊，姐姐，65歲咧，好容易腦梗啊，同埋心梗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道啊，知道就得啦。擔心佢先走。擔心你先走喎，放你落去啦，叫佢食魚油啦，不如幫襯我啦，買個魚油啊，或者係買個輔酶 Q10啊，對佢心臟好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冇問題。嗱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唔係講笑㗎，我真係好想佢幫襯我買個魚油同埋嗰個輔酶 Q10㗎。